好，我哋係打壞後生。打壞後生啊！悉尼之旅嚟到第2日啦。第2日，如果冇睇到上一條片嘅朋友仔呢，咁可以撳翻去嗰條片度睇下我哋食咗啲乜嘢早餐喎。今次酒店好方便，一出嚟沿住條路一路行，咁其實就可以行到去悉尼歌劇院噶啦。順便食完早餐就散下步啦。見到有啲共享單車，我哋都租嚟玩下。踩嗰陣時咧都要小心啲喎，大家。我踩單車技術就麻麻地啦，所以玩咗一陣都係用翻自己對腳好啲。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咁就可以拍到多少少嘢，睇到多少少嘢啦。沿住條路其實一路都喺海邊，天氣好好啊。唔係好曬，而凍凍地，慢慢行落去呢，咁其實一路行落去，咁就好舒服嘅。中途又可以睇下海鷗先生啦。好多呢隻海鷗喎，就鏡頭一轉，原來我哋已經到咗第一個地標啦。悉尼海灣大橋啊！我哋路過嘅時候，其實都唔知佢係一個地標嚟嘅。佢上邊咧會見到插住2支旗啦，一支咧係澳洲嘅土著旗，另外一支咧就係澳洲國旗啦。好多呢啲船咧經過嘅，咁啊原來咧之後再查翻咧係一啲可以來往呢個海港嘅船嚟嘅，好多條航線嘅。橋下面仲有個摩斯密碼嘅教學啊！沿住條橋行落去咧，咁就係當代藝術館啦。我哋就冇入去睇啦，喺附近行下，條街都好有藝術氣息喎。沿住頭先條斜路行上去咧，就係後邊呢條街嚟噶啦。行到肚餓啦，我哋決定去搵食啊！咁啊，食咗呢間漢堡包啦。我哋買咗2個漢堡包，試下當地嘅漢堡。買最經典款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簡單啦，就係包啦、漢堡扒啦同埋菜啦。好努力咁搣開第2個俾大家睇。呢個有芝士黐得好實啊！搣到爛晒都搣唔開啊！食飽就繼續我哋個旅程啦。嚟到呢個圖書館啊！呢個圖書館咧入去嗰陣時已經覺得幾靚噶啦。呢棟應該係海關大樓啊，以前嘅，都係古老嘅建築之一啦。入邊裝修就好 modern 嘅。咁咧佢天井採取咗呢個透光嘅設計。澳洲圖書館就唔使講啦，好先進啦，啲書放入去就還到啦，有自助借書機啦，乜都有啊。3、4層高啦，我哋可以去到嘅地方係。佢都保留咗啲舊嘅樓梯啊，一啲舊嘅門啊、設施啊咁樣啦。上到嚟咧就有啲藏書嘅地方啦。查翻咧呢一個圖書館咧
係澳洲其中一個最古老圖書館嚟嘅喎，1827年就存在嘅咯喎，不過就唔喺呢一棟大樓。好神奇啊，漫畫都有喎。仲有日本漫畫同韓國漫畫，見到咧嗰啲窗啊、門啊嗰啲咧，全部係用翻以前嗰啲嘅結構嚟嘅。咁呢個牌咧係二戰嗰陣時服務過呢個圖書館嘅政府人員啦。仲有啲睇書嘅空間啊，好寬敞啊，好舒適啊。見入邊好多人啊，我哋都唔好入去打擾大家啦。繼續行落去咧，咁就去到好近悉尼歌劇院啦。我見已經天黑，其實都係6點左右嘅啫。又有嗰隻海鷗啦，海邊環境好 chill 啊，大家喺度飲下酒，聽下音樂，行得攰嘅就坐下。我哋都坐咗一陣嘅，順便聽下歌啊。跟住就又去搵食啦。路過見到呢一間有個3蚊嘅 taco， 買嚟試下啦。個皮好脆嘅，中間就夾一啲肉碎啊、菜啊咁啦，味道 OK 啦。3蚊雞。繼續行就返嚟試越南河啦。呢一間咧喺 Google Map 揾嘅，佢個評分都好高啊。最好食係呢間啊，價錢就咁樣啦。呢個係生牛河2碗一樣嘅，我哋要咗，咁只係一個咧多咗啲牛丸嘅啫。好大碗嘅，佢用咗澳洲嘅牛，個湯底係好清好清嘅，同埋啲牛係好甜啊，我覺得好食過日本嗰啲牛添啊。呢個係牛丸，見到都想食啊！牛肉嘅份量都好足啊！食完嘢諗住行返去行下商場啦，點知已經係閂晒鋪啦。第二朝咧，我哋一早出發去返機場，咁點知咧地鐵咧係唔知點解封咗啊嗰日，咁我哋唯有咧只能夠搭巴士去啦。跟住指示牌就一路向前行啦，行到出去咧，發現呢個車站其實都幾靚嘅喎。之後睇返先知，原來都係一個景點嚟嘅。我哋嘅旅程咧，其實就仲未完結嘅，我哋仲要飛去墨爾本。呢個大站嚟嘅，有3個鐵路啦，都可以嚟到呢個位置嘅。好繁忙啊，悉尼嘅市區都。咁啊，出咗站之後，行過對面白色嗰架巴士嗰度咧，就係去機場嘅巴士啦。咁佢有分2隻嘅，一隻咧就係內線啦，一隻就國內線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出嚟嗰個建築物啦。去到機場，我
哋就冇再食嘢啦，行下個機場。因為個零鐘頭機就到墨爾本啦，咁就落機再算啦，諗住好細嘅呢個機場都鋪頭唔算多。咁咧，我哋就係搭呢部機去墨爾本啦。咁我哋由朝早玩到夜晚，喺悉尼短短地留咗2日左右啦。下條片咧，我哋就會去墨爾本啦。返到香港，大家如果有睇上一條片咧，都知我哋去咗一間巴厘餐廳，食咗一個魚，好好食，打壞仔好犀利啊！我返嚟復刻咗佢個味道，係完美復刻100%啊！我仲加咗番茄醬落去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